我哋今次反佔中條會成功，一定要。我哋最緊要咩啊？最緊要冇喐手，千祈唔好喐手，俾人拉走再拉翻佢翻嚟。無論就我哋會做嘢，無論有幾大雨都好，我哋一定堅守為耐性。我哋開個嚟。佢哋想立功，佢哋想幾多嘢，我哋今次都選得幾禮貌嘅，其實佢嘅耷低少少要拍。我都講嘅，我哋唔可以講留啲先。唔係我問緊大家，其實因為我覺得我同埋朱凱廸，唔使字啦，即係我同阿朱凱廸大家叫大家，其實都唔係我哋叫，今朝早大家傾出嚟嘅，大家一團人噏咗幾個鐘傾出嚟嘅，咁但係即係最後嚟到呢度，咁我有時睇。其實我唔係冇睇連登嘅，我想講，我係有睇連登嘅，我想講。OK， 即係我係好心痛同埋好，即係我亦都會好自責自己係唔係做得好啊。咁當然我只能夠承諾大家嘅話，大家喺度，我一定同大家喺度嘅。但係我要同大家講就係我哋嘅目標係乜嘢？我哋要搞清楚我哋目標。我再講一次，我唔係冇睇連登，連登都喺度傾緊。究竟個目標係乜？咁啱啱有朋友講嘅話，就算落雨，就算我哋幾和理非都好，要俾呢度啲國際媒體要睇到嘅，就係我哋都企喺度要求林鄭月娥出嚟就係話。咁如果你話呢個目標係大家都覺得要做嘅，我可以同大家服務。我哋好勁。咁都係我入邊。你用唔用啊？入邊有多細咪，即係大家明唔明我講乜啊？明白。我哋就係需要外界嘅輿論去推使我哋成功反送中。喂，對唔住啊，因為我同幾位朋友啲傾去引發到我同大家去傾嗰個講法啦。其實我再講一次，我唔係冇睇連登嘅，大家嘅討論我係明白嘅。我只能夠承諾大家一點，大家喺度要求撤回嘅，無論我亦都相信朱凱廸係。我哋都會同大家一齊要求政府撤回方案嘅，呢個係最根本嘅。但我真係好唔希望大家俾咗一個印象係我哋話啊，我哋都係走啦咁樣，因為我同埋朱凱廸都係就算唔係我哋發起都好，因為大家傾咗成朝傾出嚟話，我哋今次要去特首辦，本來話過要去禮賓府噶嘛，大家記得噶嘛，個網都做調查啦。咁但係我哋最後嚟到特首辦，我哋就同大家一齊嚟到特首辦，人數亦都超於我哋大家預期。大家諗下，至埋龍和道，我最新仲要聽到有個消息添，我想大家核實下添，係咪警察喺龍和道隧道搞路障？即係嗱，大家要核實下，因為呢啲新嘅戰況咧，就要大家核實。我見到有個交叉，即係唔係嗱，總之大家一定要安危。雨傘運動到今日話俾大家聽，龍和道係好兇險嘅。但係大家一定要保重自己。我哋去到今晚都仲有好多其他嘢係會接踵而嚟嘅，即係有啲朋友又話去金鐘道搞悼念。咁但係今日我只能夠同大家承諾嘅係，大家喺度嗌撤回嘅話，我同朱凱廸都會同大家喺度嗌撤回嘅。我哋就要俾國際嘅媒體睇，呢度有好多國際媒體喺我認知裏邊，日本、台灣、英美。我哋就話俾佢聽，我哋市民就算係幾和平集會都好，幾大雨都好，我哋都係要撤回送中條例嘅，係咪？咁如果大家認受呢個目標嘅，我哋一齊嚟到去做，撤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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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鄭，我好想最後同大家講一句，如果你覺得我哋嗌對話太過溫和嘅，我哋可以嗌落台嘅，你可以嗌仆街添。我真係唔怕大家，我亦都好對唔住，因為真係唔好怪，因為我知有啲中學生喺度，即係我希望唔好教壞大家，因為我就算今個學期冇份教書我都係教書嘅，係啦，對唔住。希望大家能夠體諒，即係我知道大家可能話啊，係咪你出邊嗌啲口號太溫和咩？我好對唔住，我希望大家包容。我哋前面好多組織上面好多籌備工作上嘅不足，但係大家既然出到嚟，大家嘅意願係火熱嘅，我哋就要同大家一齊奮戰落去，大家一齊加油好冇？好！反送中！反送中！抗威權！抗威權！反送中！反送中！抗威權！抗威權！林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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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如果大家介意粗口嘅，請大家塞埋隻耳。一啲都唔介意。但係我只能夠回敬警隊一句：仆街！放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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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似睇到放人，放人，好，大家，因為我真係爆聲啊，唔好意思啊，即係大家有興趣你可以嗌埋。大家休息下先。我爆啦。休息下先。我哋係咩啊？我哋係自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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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自由。我要插嘴講一句，呢啲係香港警察教我哋嘅自由，自由，自由，自由。仲有，
我哋有好多嘅朋友，好多嘅記者朋友 ，many journalists have fight for the freedom of press for many hard, but they was granted a name。我哋用中文講，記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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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佢哋喺度謾罵記者，呢一個，但係呢一個係我哋對記者最大敬意，係咪？仲有，我希望後面嘅香港警察，你哋唔好咁擔心你哋嘅後面，你哋而家嘅後面係一個政權，係一個暴政，而家冇人搞你後面，而家係呢個政府搞緊你哋後面。你哋如果係識嘅話，你哋就自己認清楚係邊個煽動市民，唔係我哋市民，係邊個啊？係林鄭月娥，林鄭月娥。林鄭月娥，林鄭月娥，唔出得街嘅，唔出得街喎！喂，唔出得街喎，講得改。TVB 電視劇都播得喎，TVB 都播。喂，唔係喎，有人話 TVB 電視劇都播得嗰兩個字，係啊。啊係喎，仆街唔係粗口嚟㗎，老母都唔係粗口嚟㗎，係啦，所以呢個絕對正常嘅用語嚟嘅。我哋今日香港人嘅道德標準要提升，仆街並唔係粗口。林鄭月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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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盧偉聰，盧偉聰，李家超，李家超，鄭若驊，鄭若驊，林鄭月娥，林鄭月娥，林鄭月娥，湯家驊，湯家驊，死仆街！湯家驊，死仆街！葉劉，葉劉，葉劉。我哋咧撲街以上做多個 level 嘅，叫正撲街，死仆街！同埋再高咧就係死撲街。阿歐 Sir 喺度教㗎，大家遠。各位，我係民陣嘅副召集人。我知道今日大家係自發，我無意去做主導嘅角色。我想同大家講幾句説話。由琴晚我留到6點鐘，朝頭早之後我返去休息。我希望大家明白。我知道大家好想對話，我哋同民主派民陣係會同民主派一齊會開會，盡快去決定。我哋會要求林鄭月娥盡快去回應我哋嘅訴求。我知道大家好嬲，我哋會，大家可唔可以聽一聽我講先啊？我哋係會有時限嘅，大家放心。但係我希望大家能夠明白，我唔可以依家可以答到你，但我希望林鄭月娥無論今日好、聽日好，佢都必須要盡快回應大家嘅訴求，係咪？係。我哋嘅時限唔係講緊聽日或者後日，林鄭月娥見到咁多人出嚟，係應該盡快回應，係咪？係。林鄭月娥而家喺禮賓府，林鄭月娥而家喺禮賓府。去見唔同嘅團體，我希望林鄭月娥政府能夠盡快回應大家嘅訴求。嗱，我希望大家能夠明白，林鄭月娥，我知道林鄭月娥呢喺禮賓府係見緊唔同嘅人嘅。我希望林鄭月娥如果真係尊重市民意願，
佢應該親自落到嚟，去揾民主派議員，佢應該揾大家去對話，係咪？係。我希望大家同時間，我都希望大家能夠注意一點，就係龍和道。正如啱啱區諾軒議員所講，龍和道一向都係最危險嘅地方。我希望大家注意安全，同埋大家有被捕支援熱線，無論邊一條熱線都好，我希望大家記住佢，有咩事保護身邊嘅人，因為我見到有啲小朋友或者甚至有長者喺度嘅，我希望大家盡量保護佢哋，好唔好啊？好！辛苦大家。同埋你可以提下你企喺度坐喺度都係一個方法。咩叫企喺度坐？都係一個抗爭嘅方法。即係靜坐或者係啦。啊，唔好攰，最緊要唔好攰。最緊要流力，打流力。我又要講下嘢啦。嗱，即係大家要留力啊！嗰個留力咧，唔係話你唔搞啊，而係你嗱，我覺得大家如果你覺得企得攰，你係可以坐低嘅，坐低都一樣可以嗌警你老母嘅，得唔得啊？嚇咁啊，同埋咧，即係我要同大家講，我要復述翻一句，呢啲係你哋嘅光榮，呢啲係應得嘅，呢啲係你哋嘅榮耀。即係呢啲咧，佢哋啲警察咧成日出去打就中意講乜嘢。咁我哋咧嗌口號，大家保重自己把聲，保重自己，即係唔好太過消耗體力，因為大家長期抗戰咧，保持住自己個實力係好重要嘅。呢個好多次喺現場都講。係咪嗌對話？係咪嗌對話？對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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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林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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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喂，不如大家坐低啊！長此落去唔係辦法，大家攰流力，坐低不如大家。同埋咧喺過往咁多年嘅經驗，嗱雖然咧大家可能覺得咧呢啲經驗好似冇乜用咁樣，但係其實坐喺度都係抗爭嘅一種。好似我哋今日咁樣，我哋操過嚟包圍呢一個嘅呢一個嘅特首辦，我哋竟然有咁多人可以企滿咗成個龍和道。如果佢哋要搬，係咪要搬走晒我哋先得啊？佢哋搬唔搬得走我哋啊？搬走！所以我哋一定要保持住自己我哋嘅能量。我哋要嚟就嚟，我哋要撤就撤。不過我哋係不撤不散，係咪啊？係。所以只要大家我哋擁有同一個信念，只要我哋睇準時機，精準出擊，我哋係一定會勝利嘅。我哋坐喺度係抗爭，我哋企喺度係抗爭，我哋喺鐵馬前面，我哋係抗爭，我哋嘅生活就係抗爭。好喺度同大家講，麻煩大家。剛咧，其實立法會議員區諾軒啦，同埋有民陣嘅副召集人都走出嚟同大家講過一段説話。咁區諾軒咧就一再重申佢自己都有睇連登啦，咁亦都有思考翻、反思翻，究竟自己喺成件事件之中有冇做得不足嘅地方咧？佢亦都有諗下
究竟大家係要一致嘅目的係乜嘢？都係撤回惡法。咁佢亦都希望咧，大家市民可以理解、諒解佢哋其實咧，亦都喺前期做得不足，亦都會喺之後佢都會陪住市民一齊去繼續去抗爭，繼續去要求政府撤回惡法嘅。咁另外咧，民陣副召集人咧，佢頭先亦都有走出嚟講到一段説話㗎。其實佢都話，佢都明白喺民陣發表一個聲明話要取消300之後，佢都明白有好多在場嘅市民都非常不滿。咁頭先佢一出嚟講嘢嘅時候咧，亦都見到有在場市民咧係學賭彩嘅。咁直至後尾咧，其實佢都有講到佢要做嘅嘢，其實民陣要做嘅嘢係要設一個，唔係要設一個幾時嘅時限，要盡快令政府去回應市民嘅訴求，要佢哋盡快，要政府盡快撤回惡法嘅。咁喺民陣同埋區諾軒咧分別都講咗説話之後咧，其實在場人士咧亦都再講到咧。提醒大家，龍和道即係而家啱啱被今日示威者佔領咗嘅龍和道，都係一個非常之危險嘅地方。根據咧以前係佔領嘅運動，佔領運動即係雨傘革命嘅時候咧，都已經知道龍和道呢個比較危險嘅地方。咁啊提醒大家咧，一定要保重安全，一定要注重自己嘅安全，留住自己把聲。咁亦都咧又提醒咗各位現場觀眾可以留力啊！咁啊留低呢一度咧嘅話咧，就可以坐低繼續席地而坐咧，繼續多啲示威，繼續都係叫口號嘅。咁現場嘅情況睇到咁多，我哋再睇一睇其他嘅情況啊。基本上對我哋咧完全係毫無好處，希望大家諗清楚。我建議咧，即係大家，如果大家自己決定喺度咧，我建議大家即係揾個地方坐下休息下先，因為林鄭月娥無論喺邊度都好，我哋邊度有人群，邊度有群眾，佢都應該要回應，係咪？係。我哋使唔使專登揾佢啊？唔使。咁我哋不如就大家決定坐喺度就坐喺度，好唔好？好。咁同埋我知道咧有啲民邊站嘅朋友咧有啲水啊，我知道呢個好焗啊，或者需要啲水咧，拎啲水過嚟，好唔好啊？佢睇時間啦，冇錢買票啊！
嗱，我唔係話唔同大家去，因為我都有留意，有啲意見咧就話應該要去禮賓府。雖然我坦白講冇人寫包單林鄭喺嗰度，但係咧我要同大家講定幾樣嘢先嘅。過往呢幾日，無論民主派又好，乜人都好，其實都上過幾次禮賓府。聽唔聽到？聽到。聽係咪仲聽唔到？大聲啲係咪啊？我話過往呢幾日係有好幾次我哋上去禮賓府，但係佢好早就截咗你㗎啦。咩叫截咗你呢？班差佬喺美國領事館嗰個位已經 set 咗鐵馬黨，所以如果你哋要上禮賓府，要分幾邊入去嘅，即係要分上亞厘畢道。同埋山頂纜車另一邊兜過去嘅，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嗰個地形？第一，第二，嗰度係有一定程度嘅危險。當然我唔係話叫大家一定零個犯險，但係嗰度係斜路嚟嘅，咁亦都係相當之狹窄嘅，亦都有唔少車，咁大家一定要保重小心。咁而最後即係最緊要嘅嘢就係話。我知道係有一啲講法話不如去下禮賓府啦咁樣樣。咁我覺得大家可以諗下係咪咁樣做嘅。但係同時間我亦都要照顧呢度好多市民，即係大家又話不撤不散，係咪啊？咁大家係希望做到邊樣嘢先？嗱，對我嚟講咧，對係啦，同埋你仲要講啊 set deadline 嗰樣嘢咧，坦白講，我同埋即係我用我自己角色啦，或者朱凱廸用朱凱廸嘅角色啦嚇。我哋都盡力希望揾到，即係大家傾到一個泛民主派嘅共識出嚟。咁我哋呢方面真係努力緊，就算咁多傳媒喺度，我都係同大家講真心話。所以即係希望大家真係我哋唯有盡力努力啦。我唔希望去答一啲不負責任嘅説話，得唔得？好唔好？各位，如果我哋而家行去禮賓府啦，
我哋行到去大約纜車站就俾人擋㗎啦，因為嗰度係我去過好多次，我只有一次突破到嘅啫，就係呢個警方唔知我哋去，突然間有成萬人行咗上去。如果大家一定要去禮賓府嘅話，我認為不智嘅，因為你要兵分3隊，上面嘅警力好多。如果大家真係話不撤不散嘅，最好就喺度，因為林鄭月娥翻工嘅就喺呢度嘅，聽日就開會啦，聽朝就開會啦。如果大家連坐到，如果大家連喺度坐嘅耐性都冇，我坦白咁講，你上到去撞到警察嘅時候，我睇唔到你有咩能力可以過咗去，我睇唔到。坐到而家啦，仲冇耐性。我冇坐幾耐，我講嘅講法係咁樣講。如果大家係話要上去禮賓府，去令到林鄭月娥同大家見面嘅話，嗰個地形對大家相當不利。咁議員上去得唔得？議員去過好多次啦，佢都俾人擋咗啦，你有冇睇新聞？嗱，如果大家話要離開呢度，上去禮賓府嘅，其實就唔係10足10嘅叫做不撤不散，而係俾人攔咗之後嘅時候你要散，我可以肯定咁講。呢句説話我唔好聽，不過我一定要講，因為你嗰度3條路係斜路嚟嘅，警隊係集中咗嗰個兵力，我哋行佢哋窄路嗰度，人哋變咗戰狼300，因為佢守嗰啲窄嘅路，而且喺上面咧你係冇辦法行得過去嘅。咁如果大家話冇辦法都好，呢個坐到滿啦，要行下，咁大家考慮啦。呢個就唔係叫做不撤不散，唔係咩話？聽唔到？你話不撤不散噶嘛？我話不撤不散咩？咪坐到聽朝啊，最少。佢喺度翻工噶嘛？如果佢唔嚟呢度翻工，即係驚咗你啦，係咪啊？你哋話不撤不散嗱，我覺得啱嘅。但係你話如果要坐得耐嘅時候要行上禮賓府，我唔反對。但係我只想解釋俾大家聽，你喺度等到聽朝，佢已經一定要喺度翻工㗎。因為特首係因為有幾萬人喺度等佢而唔翻工嘅，即係話佢輸。如果你上去，今晚俾人解散咗，就你輸。講完。你落到嚟咩？你俾人驅散嘅時候。OK， 有朋友想諗過呢啲差佬唔撚會俾佢落嚟，就我哋講。呢個老母乜 plan 都冇喺度嗌。我而家有少少嘢想同大家講嘅，咁麻煩大家可能聽一陣先啊。各位，我咧就2次上過禮賓府嘅，一次咧就係2007年，係咪咧？2006年年底就喺天星碼頭咧，1000人殺上去，聽唔到啊？限期你哋要提出啊嘛，你哋提出啊嘛，你哋要提出，你明唔明啊？到底2個問題，我哋已經同大家講咗。呢個係群眾運動，唔係議員運動。群眾就係叫決定。限期第一係群眾嘅決定，
第二之後到底要做啲乜嘢，都係大家嘅決定。嗱，我想講埋禮賓府先，好冇啊？好冇啊？我講埋禮賓府先。禮賓府你要上到去要包圍嘅唯一嘅方法就係出其不意，一定唔係我哋呢度出發。禮賓府要做到包圍，行動上唯一嘅方法。我聽唔到你交叉係咩意思啊？聽唔到啊！唔係，嗱，你去唔去都好，我都想講咗先，因為你想去咧，你要聽我嘅，希望你聽下我意見。有人話去啊嘛，唔係有人話去要幾千人啊嘛。咁係咪又要開小組討論啊？等陣先，係咯，唔係，因為遲早都會諗禮賓府噶啦，所以我而家喺度講清楚先，就係總之禮賓府咧，一定係要聲東擊西嘅，一定係出其不意嘅。你自己揾到1000個人喺花園道，喺遮打花園，你預備殺上去嘅，你可以試，一定要記住呢一點。如果做唔到呢，就會喺中途截咗，咧上唔到去㗎。呢個第一點啊。第二點 ，OK， 嗱，第二樣嘢，大家話嗱，我同阿歐軒咧嚟咧，我哋係同我哋傾到偈啊，即係冇得同大家咁多傾。我哋傾到嘅市民咧，我哋今日咧就唔係諗住留守嘅。不過大家話要留守，一定同大家留守噶嘛，唔會我哋走咗去啊！大家先至係香港嘅主人，我哋頂多係咩呢？頂多就係幫大家去同差佬傾兩句。我哋唔係呢個運動嘅主角，大家要知道，大家係呢個運動嘅主角。我哋而家有個難題嘅時候，我哋就要一齊去面對，諗最好嘅方法，諗最有大嘅壓力。係，大家提到咗聽日，嗱，我其實我都坦白去講同大家，其實咧，我真係想大家咧，唔係而家咧，喺一個覺得越快越好嘅時候咧，去定嗰個所謂死線㗎，因為我哋咧，因為而家最大嘅問題咧，唔係你嘅死線定幾時啊？大家明唔明啊？係你到底有啲乜嘢係可以拎到出嚟，佢個政府可以比而家200萬人之後有更加大嘅壓力㗎。所以個問題一定要同時答兩個問題㗎。死線大家想越早越好，我都想啊，但係大家一定要同時間答埋第二個問題，到底我哋有乜嘢可以升級嘅，有乜嘢可以持久去做嘅，有比尋日200萬人更加大嘅壓力。嗱，無論你話，我有朋友講 OK， 咪有朋友提612啊，有朋友提612，你覺得要快打嘅，咁我哋又要問自己，
再嚟多次612，對而家呢個政府係咪有最大壓力呢？我自己睇到尋晚個情況呢，我覺得唔係㗎，我覺得唔係㗎，唔係拖唔拖撚完啊！我哋大家難得有呢個機會行到呢個地步，我哋嚟勝利係一步之遙，我哋唔可以冇贏啊，未贏啊！中文啊，我講成語啊，一步之遙啊，未贏啊，就係我哋要諗下點樣贏啊嘛，諗下點樣贏嘅時候。有兩個，有人講過兩個方法，一個呢，就係話我哋嘅死線越早越好，跟住聽日就打場612續集，係咪？如果大家覺得大部分人覺得會嘅話，咁樣係最好嘅方法嘅話，我覺得大家真係會去做咯。但係集體智慧已經話俾我哋聽。唔係簡單重複一個612就會贏啊嘛！係啊，佢講得啱嘅，其實人贏咗啊！如果係嘅話，所以我哋先要去諗啊嘛！我哋諗啊諗咩咧？7月1號一定有遊行嘅，由而家到7月1號，咁點啊？我係好想大家有個機會，我知好多人啱啱嚟到，又問可以做啲乜。而家可以做嘅嘢，我覺得第一樣要做嘅嘢就係諗嘢，唔係行動啊，唔係行動啊，諗嘢同埋宣傳。可以返屋企諗㗎，真係。我哋唔係一定要，因為我哋今次嘅運動最叻嘅就係我哋知道唔係拗死一個地方，我哋就會贏啊嘛。我哋要靈活啊嘛，我哋要有進有退啊嘛。而家就係考驗我哋嘅時間啊嘛。而家就係考驗我哋嘅時間，所以我哋不急於一時，不急於今晚去禮賓府啊！真係不急於今晚去打場大交，不急於今晚去禮賓府，但係急於大家一齊去諗下，到底嗰個 deadline 要 set 到幾時？到底下一步你有啲乜嘢？係更加重量級嘅、有壓力嘅工具，大家可以講，拿個咪去講，因為唔係我係講晒啊嘛，係群眾嘅運動、香港市民嘅運動，俾個咪大家講，大家可以上網去講。我覺得我哋好快會凝聚共識啊！但係我哋唔係而家6點鐘呢個時間就要做呢個決定。我係好想同大家喺今日，大家一陣間傾嘅時候，我同大家一齊傾。我想接力講少少嘢㗎。嗱，我就睇咗連登嘅 post， 再次講我係有睇連登嘅。呢個 post 嘅第20個嗰個賬戶叫3步鐘出西門，咁佢呢就話。有，但係禮賓府布防好勁。嗱，大家自己衡量啦。有啲巴打已經同大家講咗嗰個布防好勁啦。嗱，呢個要諗一諗。第二係你自己 fact check 啦。嗱，有人做哨兵噶嘛？哨兵自己去 verify 啦。我淨係睇巴打講嘅啫。呢係第一。第二，我想同大家講既然我哋即係我真係好想同大家講，我知道大家好想盡快有一個 deadline。去話俾大家聽，如果過咗呢個地方呢個 deadline 唔得，
我哋就升級，呢個我相信大家都係分享個諗法嘅。咁但係我亦都只能夠相當之對大家説抱歉，因為喺民主派內部討論裏邊，喺呢刻我哋都係未有一個好確切嘅死線。我亦都冇辦法喺度同大家講啊！你話要 deadline 啦 ，deadline 啦 ，deadline 啦，咁我即刻同大家變咗 deadline 出嚟，因為我只係民主派其中一個人，我唔係整個民主派，我唔係即係我唔係能夠幫到佢哋決定到呢樣嘢。但係最基本嘅就係、對於未來嘅社會運動，我自己亦都唔係冇藍圖。各位朋友，我哋唔需要諗到7·1咁遠，當然要諗到7·1就係一個爆發點。但係喺未來呢幾日，我哋諗下個社會會發生咩事先？有幾條線㗎？點解有咁多人上網投票投禮拜4啊？我相信有唔少嘅人係因為星期5係立法會財委會，財委會係表決東大嶼都會。咁但係嗰個撥款研究，但係大家如果係要做到癱瘓政府，唔俾開會嘅。咁你咪再次啲成班人出嚟咯，你唔俾嗰啲人翻工咯，你搞到謝偉俊嗰啲都要扮到大家咁嘅樣翻嚟翻工咯，都翻唔到咁嘅樣，你點都周到佢？咁你就可以令到佢立法會開唔到會嘛？而呢個可以係一種可能，就係話林鄭月娥，你快啲出嚟對話，如果唔係，今個立法會會期你唔使知再有嘢可以開到會啦。係咪大家係有一個咁嘅諗法先？嗱係嘅話，你啱啱諗 deadline， 你啱啱有人同我講話今日就要 deadline 嘛，咁我覺得大家要諗一諗啦，係唔係要計埋成個立法會嘅議程？因為財委會過唔過到撥款係同特區政府嘅施政有關係嘅。當我哋能夠推翻到去開會，嗱我係冒住一啲刑責嚟講㗎，雖然我係立法會議員，但係咧按道理。立法會議員都唔能夠阻令一啲議員開，阻人開會係犯法嘅，呢個要小心啲講。我叫大家唔好係啦，同埋最緊要大家係發夢嘅啫。我尋晚發夢嘅啫嚇嗱。令到啲警察阻到啲，令到啲警察阻撓到政府開會變相，咪有個客觀效果。你唔好係啦啊，阿哥，你唔好介意我戴頭盔。我喺現實上我份人就好乖嘅，我最中意開會。我最中意同埋建制派一齊開會，我就唔會阻人開會。你哋發咩夢就唔關我事。但係我覺得最基本一樣嘢嗱，啱啱起碼有一第一禮拜5東大嶼，下個禮拜3國歌法二讀。你中唔中意法案？你講啦。唔中意嘛？嗱，我冇再講其他嘢啦，大家知道我咩意思㗎啦嚇。咁但係我唔想嗱，當然。同林鄭對話死線，我就唔係好希望搞到成下個禮拜3你都仲未搞到啦。但你起碼大家諗嗰個死線嘅時候，應該循呢啲地方去度嘅。我只能夠向大家承諾，無論係我定係朱凱廸定係范國威，我哋好幾位立法會議員都喺度，我哋係要盡快傾到一個死線出嚟，好使到林鄭月娥盡快出嚟見公眾。得唔得？呢個係我對大家嘅承諾，我希望能夠做到。我覺得作為政治人，我係唔會輕易嚟到去講承諾嘅。我唔會好似嗰啲民建聯咁樣係咁喺度話咩，做啲唔知咩07、08雙補選，最後走數嘅嚇。咁各位朋友，即係我覺得大家無論係諗禮賓府，定係諗今晚嘅行動，定係諗死線嘅時候咧。我都盡量同大家去講我哋背後諗嘅啲乜嘢，有咩理據？我哋係一條心嘅，我哋香港人一定要一齊贏翻次，無論你係咩派別，好冇？好。我好對唔住，我唔係抗神，我冇辦法講啲好感動嘅説話，我只係做翻區諾軒。希望大家可以原諒，對唔住大家。抗神好嘢。
喂，係啊，各位，因為咧龍和道嗰邊咧聽唔到我哋講咩啊，所以咧我哋俾呢位小姐講完之後咧，我哋就會拎個咪咧去中間啲講多次咧，同龍和道嘅朋友去講噶。借咪提供工具，即係我哋想喺龍和道嘅朋友都可以同我哋有聽到我哋肯講嘅諗法，跟住可以再傾嘅。好啊。嗱，大家好啊。嗱，大家嗌口號點都好，咁大家喺度稍事休靜，好唔好？大家加油！因為龍和道嘅朋友話聽唔到，我要去出嚟。好，香港人加油！香港人加油！香港人加油！撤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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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哋一齊講，撤回！撤回！撤回！我想問啱啱大家呢度講唔講嘅？10分不好意思，10分不好意思，我哋而家行到呢個位啦，好唔好？天馬公園嘅朋友聽唔聽我哋講嘅啱啱？冇反應添喎，聽唔到係咪啊？企喺度會炸魚喎，炸魚啊！等邊邊？咁啊！個蛋糕攞翻個蛋糕先，大家。各位朋友，大家未聽過我哋喺前面講説話嘅咧，咁歡迎大家嚟到呢度聽。咁我知道大家好焦急，我知道大家係好想民主派有 deadline， 即係我哋當冇一個死期咧，即係過咗個死期，我哋就要做升級行動啦。因為我哋逼唔到林鄭月娥出去對話，我哋要做嘅而家要逼林鄭月娥出去對話。咁我嘅回應咧就係話，我哋要諗清楚幾樣嘢嘅。首先第一，我或者都要代表民主派同大家講聲抱歉嘅，因為我哋到而家都仲未得出一個共識，究竟邊一日先係死線？好對唔住，好抱歉。但係我哋諗死線咧，我覺得大家要諗幾樣嘢。嗱，啱啱我唔知大家心入邊嘅死線係乜嘢，我只能夠話，我就算同媒體講。我睇網嗰個調查啫，即係Telegram。咁 Telegram 咧最多就話禮拜4，咁但係當中有好多人啱啱嗌口號咧，都話今晚啊、聽日啊就越快越好。咁我希望帶多個觀點俾大家思考咧，就係話星期五係立法會財委會，財委會有一個好爭議嘅項目，叫做調翻做尾啊！咁但係咁但係唔緊要嘅，冇咗我個分析嘅。林鄭月娥政府嘅管治成本同立3咁樣，將令到因為啲議員都翻唔到嚟，唔夠膽翻嚟，甚至好似謝偉俊嗰啲要蒙住頭，好似扮大家個樣咁翻嚟嘅時候，咁即係佢最後翻到嚟啦。但係即係我唔知道其他人翻唔翻到嚟啦。咁你係有一個機會令到佢冇辦法運作到，而冇辦法撥到款啊嘛。而呢個咪就係逼林鄭月娥出嚟對話壓力咯。
我相信有好多定禮拜4嘅朋友咧，佢係心入邊可能諗緊一個咩分析嘅，就係話我哋禮拜4出定嚟，跟住一去到禮拜5，佢就唔敢開會啦。咁唔敢開會，佢嗰日嗰啲撥款全部都冇得過㗎咯喎。嗱我冇，嗱我又要喺度戴翻頭盔，我冇叫大家阻延開會，因為阻延係犯咗立法會權力及特權條例嘅。就算我係立法會議員，我去阻人開會咧，我都係犯法嘅。所以大家係發夢嘅啫嚇，記住係發夢嘅啫，唔係現實嘅嚇。大家發夢嘅啫，係啦。我喺現實咧，我最中意開會，我最中意同建制派開會，我最憎人咧係唔俾人開會嘅。大家信唔信？係啦，大家要答信先得噶嘛。你如果唔係人哋差佬嗰啲錄咧，嗱我真係犯緊，我真係犯緊險嘅，因為你知又話我咩煽惑乜嘢嗰啲，係咪啊？好啦，嗱呢個 deadline 嘅問題，我希望同大家即係真係有個對話同埋交流。呢個係我自己嘅分析，咁希望大家諗一諗。而我作為民主派一員，只能夠同大家承諾，我只能夠同大家承諾，我哋盡快傾一個死線出嚟。我希望你同大家一齊傾。我亦都當然係啦。呢個係講得啱啊！呢位仁兄，因為啱啱啊朱凱廸咧講緊呢一個係群眾嘅運動啊，呢一個唔係議員嘅運動啊。我哋嘅 deadline 當然係要求林鄭月娥接納我哋4個訴求啦。我仲有一點我都未同大家講啊，因為佢話佢同你對話，咁乜點咧？佢同你對話，可能都係俾劈屎嚟嘅啫。我哋要求嘅係真真正正林鄭月娥面對我哋4個訴求啊！呢個係我哋整個運動嘅主旨嚟㗎。如果我作為民主派議員，我話啊，聽日林鄭月娥見面啦，大家面對 deadline 啦，點知一出嚟佢同你講幾時啊？我話哎呀，我哋咧係咁多啦，我致歉㗎咋，我唔答應大家4個訴求㗎。咁我係咪有對唔住大家啊？明唔明我哋嘅難處同埋苦衷啊？即係當然我唔能夠用難處同苦衷開脫，我今日俾唔到一個答案大家，因為大家都好心急。但係我之後同大家講，承諾大家，我同朱凱廸咧都好努力處理緊deadline 嗰件事。咁我哋咧都係盡我哋嘅力量，團結到民主派嘅共識，期望俾到大家一個盡快有嘅答案咯，好唔好？咩幾時話太遲啊？星期4太遲。嗱，大家可以再傾嘅。公開公投，你見到大家佢肯出邊肯出㗎？嗱，我唔知邊個係邊，但係我亦都唔想知。但係咧，人哋係會搞公投嘅，係啦。咁大家可以咪提去搞公投咯，係咪啊？我話嗰個 set 死線，我係有4000幾個人。咁呢個可以大家諗咯。最後加多點，唔好意思啊，我比較長氣。龍和道，對唔住。禮賓府嘅問題，禮賓府咧。我同朱凱廸兩位都上過去好多次嘅，即係佢話佢第一次在咩07年啊、09、06年啊，陰公06、13年嘅。咁上邊咧，你只要一有警察布防，佢由美國領事館開始有阻住你㗎。咁我只能夠好曳咁同你講啦，你要成功上到去咧。係要分3路嘅。嗱，我同阿迪嗰個分析有啲唔同嘅，即係阿迪咧就話要出其不意突擊嘅，因為等人哋冇布防，你就可以上到去啦。咁我嘅講法就係、你一係要由上亞厘畢道，即係蘭桂坊嗰邊或者香港公園嗰邊走過嚟，另一邊咧你就要由山頂纜車嘅另一條路走過去。花園道係啦。咁啊，仲有美國領事館條路，3條路下亞厘畢道，咁你先能夠上到去禮賓府。但係根據我啱啱喺
又係連登嘅一個 post， 就係死嗰個人叫咩啊？咩西門話？記得咗啊！是但啦。總之有個 post 就話嗱，人哋係駐重兵嘅，咁大家有入嗰啲咩哨兵組噶嘛？咁你向啲哨兵偵查下啦，係咪真係人哋報滿房啦？咁你報滿房，有啲朋友佢話：我唔係啊，我哋好和平。嗱，我都希望大家做任何嘢，即係就算上去和平，佢話我和平上去唱聖詩，升哈利路亞做多，我唱一晚。但係你都行唔到去咁，你對住啲差佬唱咯，咁都唔係唔得嘅。但係佢可能隔你好遠，同埋嗰個斜路都係有啲危險。我總之希望大家不被捕、不受傷，同埋咧真係要保重自己。我嘅分享係咁多啦，我再將時間交俾朱凱廸，多謝大家。救學生嚇咩話？救學生咪就係對話咯，你要同政員對話嘛，咪就係要求佢對話。嗱，我嘅意思就係話，即係我又要重複啦，我哋係盡我哋力量去要求政府同我哋對話，唔係咯，我唔覺得係咯。我哋而家200萬人上街，係人哋政府騰雞，唔知點同我哋對話。咁我哋就係應該要求佢撤銷暴動罪名啊嘛。呢個我哋嘅目標係一致㗎。我真係我真係又要重複多一次，我唔係抗仇，冇辦法同大家好漂亮地去説話。我只係做翻我係區諾軒嘅。咁希望大家可以諗一諗我啱啱講嘅説話。如果大家唔同意嘅，可以再同我傾。多謝大家。係，我想聽下大家幾個問題先嘅。而家大家心目中最大嗰個問題係乜啦？心目中大家最大嘅問題係乜嘢而家？即係話達到4大目標係嘛？大家心目中最大嘅問題係點樣達到4大目標？仲有冇其他問題啊？嚇？幾時一次過出嚟 ？OK。仲有冇其他問題？嚇？我哋可以做啲咩啊？議員點樣配合市民？係，仲有冇啊？我聽係。下一步應該點做？仲有冇？聽多2個問題有冇？係。而家帶領做乜？點啊？有朋友點帶領同埋？啱先好冇啊？好冇啊？就嗱，我想講我自己嘅諗法先嘅。咁咧就可能咧就喺個過程當中就答咗大家問題㗎啦。咁我嘅諗法咧就係我哋今次嗰個運動咧，佢係無論你和理非定係勇武，都係撈埋咗一齊啊嘛，同埋好有彈性嘅。我哋係知道咧我哋唔係要好似佔領咁樣去捱就係等一個失敗啊嘛。我哋今次唔係要失敗，我哋要贏啊嘛。咁所以我哋喺過去嗰1個禮拜咧就有呢個經驗啦，即係我哋係進退有據嘅。OK， 呢個第一樣嘢。咁咧跟住就我哋去到612，咁咧就個特區政府驚啦，因為我哋有100萬人遊行，跟住612咧佢自己又犯咗錯誤，佢自己揾警察揾黑警去打人，所以佢犯咗錯，出咗橡膠子彈。所以咧佢犯錯，跟住佢就驚，佢就縮啦，所以就有之後嗰個讓步係咪啊？咁跟住我哋就有尋日嗰個200萬人嘅遊行，好啦。咁而家個問題就係我哋係唔接受林鄭月娥喺嗰個記招同埋佢尋日嗰個乜鬼書面道歉啊嘛，我哋唔接受啊嘛，因為4大嘅要求都冇任何嘅進展啊嘛，咁所以我哋就喺呢個就係我哋而家嘅地步啦，我哋而家就企喺呢度啦。我哋有嘅就係一個612嘅經驗，就係警察嘅暴力。跟住我哋亦都有2次超過100萬人遊行嘅經驗。咁對我嚟講呢，我真係好同意大家就係一個有200萬人嘅遊行出現咗之後呢，其實一定首先要進入一個
談判嘅階段嘅，佢要出嚟講清楚，到底我哋嗰4大訴求，佢諗住點先？咁而家到而家都冇噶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就諗我哋係咪要有一個死線俾佢啊嘛？係咪啊？有個死線俾佢，因為佢唔應機，所以我哋要死線。咁而家嗱，佢唔應機，我哋要死線。但係我哋諗個死線嘅時候咧，其實有好多朋友咧係有2種諗法，一種就係越快越好嘅。咁咧我就唔同意越快越好。點解咧？因為我自己對於我未來抗爭嘅路線咧，點樣能夠逼到佢要進一步去讓，令到我哋最終有勝利咧？我認為我哋應該係首先咧確保我哋咧有一隻大船可以開到嘅，跟住再配合翻大家好靈活嘅，你勇武又好靈活嘅抗爭，呢個係我嘅睇法。我哋一定要確保隻大船繼續開。咩叫大船呢？就係好大型嘅動員，未必係去到100萬人嘅遊行，但係起碼係好似大家有睇幾年前韓國咁樣，打到朴槿惠呢，佢係連續好多個禮拜3、2個月咁樣，每個禮拜5定係禮拜日係有個數以十萬計嘅動員嘅，未必要遊行嘅。總之現一現身就得㗎啦，現一現身。個政府咧就會睇到持續嘅現身咧，就會有一個揮之不去嘅政治壓力，最尾就跪低啦。韓國就係咁樣嘅。我認為去到過咗612呢個武力嘅鎮壓同埋200萬人遊行之後咧，我認為我哋首先要有嗰隻大船，即係話嗰隻大船邊個可以動員咧？咁就不外乎係民陣或者係民主派，係咪啊？即係而家大家諗開一個大船，動員呢個幾十萬人嘅集會，我諗就係民主派同埋民陣啦，係咪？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我自己心聲嚟嘅。民主派同民陣未有呢個決定，但係我係呼籲佢哋有呢個決定，即係話因為大家係需要帶領嘅，真係需要帶領嘅。需要帶領嗰部分呢，就係嗰個大船到底點樣開落去啊？因為如果冇咗大船呢，大家齋攻啊齋衝呢，其實係唔可能令到政府壓力比起200萬人遊行更加大㗎。咁所以啦，去到嗰個呢個問題就係我覺得民陣同民主派係有責任去領導嘅，而個領導嘅部分就係開隻大船，令到大家啲小船啊、靈活嘅不合作運動啊、嗰啲其他嘅抗爭、勇武又好、和理非又好呢，係可以喺個大船嘅前後後、左右發生。好啦，跟住就去到嗰個問題就係話，咁係咪要定一個死線啊？要定一個死線。對我嚟講，個死線呢，我係尋晚我就主張要定一個死線嘅。咁呢，但係我死線呢，我自己係認為呢，定死線唔係最難，定死線之後嗰個行動會令到個政府一聽就嚇一嚇嘅，會縮嘅，會覺得哇！如果你真係搞到我就撲街啦，咁樣嘅時候個死線先至係一個有效嘅死線。對我嚟講呢，我心目中呢係禮拜3嘅，我自己心目中，但係唔代表任何人真係各位記者聽到都係可以留意。我自己心目中係禮拜3。點解禮拜3呢？第一，仁至義盡啦，已經係咪先？今日星期一去到諗2日，飛北京都飛2、3轉翻嚟啦，係咪先？冇理由未諗到啊！所以我自己定禮拜3。但係我唔係諗住呢，禮拜3個死線一過就係代表我哋要打一鑊大嘅。我係唔同意嘅。我係認為呢，點解要定禮拜3嘅死線呢？因為我哋要俾隻大船呢有時間去呼籲群眾去參加嗰個我哋要諗出嚟嘅禮拜6或者禮拜日最多人幾十萬人嗰個動員啊！我哋要時間噶嘛。如果我哋定嗰個死線係好遲嘅禮拜5嘅話，咁搞唔切啊嘛，係咪啊？所以我唔係諗住定禮拜3就係話跟住大家打一場上禮賓府又好點都好呢，就叫做收咗工。我係覺得我哋應該禮拜3做死線，跟住俾嗰隻大船可以喺今個週末開到，跟住大家其他嘅嗰啲嘅
抗爭嘅諗法就可以喺同時間實踐啊！禮拜六、禮拜日或者橫跨到禮拜一嘅。好啦，我認為呢一個進路係喺而家我哋睇翻過去嘅我哋嘅實踐同埋個政府嘅回應之後呢，我認為呢個係能夠最可以呢確保我哋和理非勇武唔同嘅人繼續喺一個大嘅家庭裏面去一齊共同打呢場關鍵嘅硬仗嗰個嘅方向。咁好啦，大家問你想係大家會想民主派定嗰個死線啊，得唔得啊？或者民陣定個死線得唔得啊？咁好似頭先區諾軒講，民主派同埋民陣，我知道佢哋未定到個死線。點解未定到死線啊？因為未同大家可以有個機會咁樣得到大家嘅共識啊！因為我哋如果隨便去講，哇！我哋禮拜三死線啦。咁但係如果大家對我哋未來嗰個抗爭嘅策略，我哋嗰個大船要點樣行，大家係唔同意嘅。咁我哋係冇大家，又何來有運動呢？冇大家，林鄭又點會驚呢？係咪？大家知道過去30年就係因為民主派有少人，係咪？成日入邊俾啲保皇狗喺度砌，係咪？砌到都我都唔記得咗，原來我哋先係大多數嘅，砌到我都輕咗機咁滯啦。今次大家出嚟，你係提醒翻民主派嘛？民主嘅支持者先至係香港嘅大多數啊嘛，我哋先至係呢個城市嘅主人啊嘛。所以咧，我係想咁樣嘅，可能未必好成熟，但係如果呢度幾百人、1000人，大家已經覺得我頭先講嗰個方向係大家可以接受。跟住第二就係話啊，因此你覺得星期三作為死線，或者俾多日啦，星期四大家喺網上投票啊，星期四係死線，係一個合適嘅。我係好想由大家好大力咁樣將呢個聲音，首先就喺呢度嗌到爆啦，全世界聽到，俾記者都聽到，我哋係一個死線嘅，我哋嘅死線到星期幾嘅，跟住大聲到呢，民主派就有信心啦，大家民陣就有信心啦，同大家一齊有信心開嗰隻大船。我呢就覺得，所以呢，點解我係想將個咪交俾大家，個咪交俾大家意思即係話，由大家真係有個諗一諗，跟住做呢個決定。因為冇大家去諗一諗做呢個決定呢，我哋其實係冇辦法繼續好有節拍咁樣呢，係一齊行落去嘅。最尾呢，我想講嗰個禮賓府，我係好想衝禮賓府啊！因為呢，我係記得呢，2010年嘅時候反高鐵呢，係有4-5千人上咗去禮賓府，成條上亞厘畢道呢係塞到爆嘅。嗰陣時呢，阿曾蔭權呢喺禮賓府入邊呢開緊一個招待外國領事嘅 party， 所以佢呢係落到爆燈嘅嗰日，全世界都知道佢係俾香港市民圍緊。但係我有一個我成世人都好遺憾嘅決定，就係嗰晚我哋落翻嚟，我哋喺禮賓府喺度佔領咗2粒鐘之後呢，我哋落翻嚟。嗰陣時嘅諗法就係因為第二日要包圍立法會嘛，咁我啲人手去晒禮賓府，咁點搞呢？唔掂噶嘛，咁所以就落翻嚟。但係我而家諗翻轉頭真係好錯，因為如果揸莊嘅係林鄭，嗰陣時揸莊嘅曾蔭權，咁我梗係有大食大去嗰個揸莊嗰度圍住佢啦，因為佢可以決定嘢噶嘛。所以呢，我好想去禮賓府噶，我呢有試過2次。係好大棚人一齊去禮賓府，佔到個前門嘅。咁呢，但係我就個經驗話俾我聽呢，唯一一個方法我好想做嘅，就係要出其不意，超過1000人。呢度呢有個集會咁樣，跟住呢就可能呢同啲警察又有啲
鬧交又好，推撞又好，跟住轉個頭咧，嗰邊喺呢個遮打花園就有1000人準備咗，砰一聲咁樣上去花園度咁樣，咁就禮賓府到啦。咁我相信啊，呢件事由今日幾多號啊？我諗住6月17，去到呢件事，我哋得到最後勝利之前，我好相信係有呢個行動會發生嘅。我好相信會有啲行動發生嘅，但係我相信呢，唔係今晚，唔係我哋呢班人，因為我哋呢班人呢，去到半路呢，就閘住咗㗎啦，閘住咗就好冇癮㗎，所以都俾人閘住咗。因為呢，半撚坑呢，上又唔係，落又唔係咁樣，咁就拗喺度又瞓一晚，咁就唔係好過癮咯。對我哋個運動亦都唔係有幫助嘅。我大概呢個諗法係鋪陳到呢度啦。如果嗱，我就想咁樣嘅，因為大家聽完我講之後呢，梗係有新嘅問題噶嘛。咁我同阿歐議員呢，都可以再答大家新一輪嘅問題㗎。咁呢，我想而家交個時間俾大家再問聽完之後，大家覺得個新嘅問題係點樣？係國際壓力呢，嗱有一樣嘢就係係歐議員，我可以講補充下，6月28號就係大阪嘅G8。G20係啦，G20 個集團峰會，咁啊習近平咧就會喺呢個時候咧就同阿 Donald Trump 見面，咁咧呢個美國國務卿啊蓬佩奧咧就已經話咗阿 Donald Trump 就會喺嗰個見面就提香港呢單嘢㗎啦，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留意呢個時間，即係話喺呢個時間6月28號之前咧，呢個特區政府咧係有呢啲外交嘅因素係會影響咗佢決定嘅。譬如我好相信佢而家暫緩呢，就係因為驚美國佬呢就攞嚟喺嗰個6月28號嘅時候變咗一張牌就去逼阿習近平。咁我哋係咪要俾更加多牌逼習近平啊？我覺得係啊，雖然有啲即係唔啱聽咁樣，有啲人話會係啦，我就俾阿歐議員啦。講起國際路線呢，本來有件事我冇諗住今日講嘅，不過既然大家問起在座嘅媒體呢，大家都可以聽住我係諗住呢2日講，就係我已經寫好咗一封信，我自問我自己跟進國際嘅路線，我未必做得好，即係冇好好啦。我起碼冇乜點去過美國啊、訪問啊等等嗰啲。但係我自己由我求學年代到而家，都認識一啲日本政界嘅朋友。我寫好咗一封信，係將會俾在港日本嘅總領事，以及會俾日本政界包括咗朝野兩黨嘅黨首、首相安倍晉三以及立憲民主黨枝野幸男嚇。咁我已經寫一封好長信呢，係講晒逃犯條例嘅因由、佢嘅問題、而家嘅進度，而我哋喺G20國峰會，大家即係作為國際國家，大家可以做啲乜？應該關注咩問題？我連中國政府最唔中意講話即係外國勢力介入嗰啲，我話你小心啊，你唔好咁講啊！但係咧，你又要理解中美同埋日本貿易關係底下通過逃犯條例，大家都搞唔掂㗎嚇。香港咧就係日本第8大貿易經濟體。咁我已經寫好一封信，我係會俾我所有嘅日本政界人物嘅人，我希望無論佢係一個市議員，定係國會議員，定係咩層級嘅官員都好，都能夠關注到香港嘅逃犯條例，好使到佢哋作為G20峰會嘅主辦國，能夠關注香港，我哋每一位香港人面對緊嘅命運，我哋每一位香港人面對緊嘅逃犯條例修訂，希望呢一點可以幫到香港。係啦。好，咁大家有冇問題啊？問一可以係。有冇問題啊？係。可唔可以搞18區不合作運動啊？可唔可以搞18區不合作運動？係呢位先生。我想問
問死線之後，就算林鄭都唔出嚟講嘢，或者講啲嘢都係垃圾嚟嘅，你哋之後會做啲乜嘢？係死線之後，如果係垃圾嘅話，會做啲乜？係。你會唔會寫信俾天王吉人啊？寫信俾天王吉人。因為天皇咧就日本憲法就唔係介入現實政治嘅，因為係國家嘅象徵嚟嘅，所以我俾佢同埋在野台。係呢邊咧？呢邊有冇問題啊？頭先聽完我講晒係。慢慢冇噶啦，慢慢拜拜噶啦，慢慢唔使諗住佢啦。係聽到兩位我哋考啦啊。咁你頭先你講話係開咗咁都係俾啲垃圾我哋。咁你話好似頭先嗰位議員話好似不可唔係好似。咁中立派嘅人係會唔支持噶嘛，會覺得阻住佢噶嘛。係。咁你會消耗咗成個民意噶嘛。係啦。咁你點樣要避免呢個情況？明白點樣避免？點樣避免咧？中立派嘅市民咧係喺200萬人之後咧，慢慢流失咗對於呢件事嘅支持。再望呢邊，聽到講係。即係話呢個重用運動啦，咁你哋有你嘅方案，區諾軒有區諾軒方案，你哋有冇一個公投可以 set 咗個 deadline 出嚟？因為每個人都有唔同嘅方案，但係你哋會唔會帶頭開個公投咧，而唔係一個 Telegram 嘅細 group 咧？係明白。咁樣答住先好冇啊？答住呢啲先啦，咁樣。咁咧就我覺得咧，頭先第一個問題就係話有冇18區嘅不合作運動咁樣。咁咧，如果大家頭先都嗌一個口號啦，叫做三罷啊嘛。三罷咧，咁係三罷係大船嚟嘅，但係三罷喺香港個實踐咧，其實係冇乜真係成功嘅經驗啊。所以好多時候民陣啊或者民主派咧諗大船嘅時候咧，都係諗自己能夠做嘅嘢多啲。三罷咧變咗好似係講咗等於做咗咁樣啊！咁其實點樣發展到18區嘅不合作運動，其實就類似三罷，佢係有威脅力嘅大船嚟嘅。但係係唔係而家嘅香港嘅民主派或者民陣有咁樣嘅力或者能力去組織到咧？呢個係一個疑問。所以而家咧，我傾向將呢個18區不合作運動咧係交俾連登嘅，即係或者交俾大家嘅，交俾大家去諗嘅。高登都得㗎嘛，交俾高登同埋連登嘅。咁點解咧？因為咧，其實就係有時香港人就係香港地就係咁啊，有過去嘅組織佢嘅經驗啊、傳承啊，佢係唔識做一啲嘢㗎。咁而家我都係睇連登有個 post， 就係話而家就係為香港創造下一階段嘅政治運動可以點樣贏嘅方法，就係靠大家而家爆發嗰個創意嘅時間啊！所以我想將18區嗰個工作咧係交俾大家嘅。咁呢個第一樣，第二樣咧就係點樣鞏固呢個中間派嗰個支持，可以維持嗰個政治壓力。咁呢個其實我覺得我哋係唔難去做得到呢樣嘢㗎，因為中間派或者藍絲佢哋佔領嘅時候，其實佢哋講嚟講去都係幾樣嘢嘛。第一個就係包括你嘅第二個話經濟，第三個講係地方商啊。咁我哋調翻轉頭佢。如果大家覺得3個層次啊嘛，如果我哋嗰啲大船係咪？第一個層次就係佔領馬路嘅，一個行山佔領馬路嘅。第二個方法就係尋日嘅遊行嘅，係咪先領遊行？第三個方法就係咧，真係一個現身式嘅協助啫。即係我就講翻韓國例子，我覺得唔可以照抄，但係韓國例子咧。
就係對於嗰啲中間派嘅人，最大考慮咗佢哋所有對於社會不斷嘅憂慮之下，佢哋嗰個方案咯，嗰個大時代，嗰個方案就嗰條街出嚟嘅，因為佢投嘅就唔係足住講明啦，唔係投足住，因為佢發覺足住係做唔到嘅，所以就反而調翻轉就想攤長嚟搞。好啦，而家個問題就係啦，大家肯定會問㗎，香港人最大嘅先係咧就係市場啊嘛，市場唔記得咗，咁所以咧攤長嚟搞咧，就好似咧二科咧就對民主運動同埋大家係分離嘅。咁我喺呢度咧，其實我覺得我哋係要突破呢個香港人嘅呢個心理，就係今次我覺得大家其實係有個準備去話，今週6月9號遊行，你唔理我就16號行，16號唔理，我就再出街就12號啦。12號、16號之後仲係咁樣，咁我哋就好謙虛咁樣召喚香港人，係我哋繼續嘅小團。我認為而家個政府其實係俾我哋怕我哋大船同埋小船同起飛同埋呢個擁抱大船節嘅好怕呢樣嘢，所以我哋擁抱到呢個大船。係用最令到中間冇嘢講嘅方式去行，容許有彈性，容許有抗拒力。我認為咁樣咧，我咧首先跪低嘅唔係香港人，而係民眾。我呢個我認為，但係冇嘢冇，因為咧喺香港咧，我10幾年嗰啲咁嘅社會運動咧。喺香港，輸係好鬼易講嘅，輸嘅運動係好易嘅，周街都係嘅。贏嘅咧，就真係要靠大家打破晒過去大家覺得啲輸啊，打破晒過去嗰啲成規，咁我哋就有得創條新嘅路出嚟，大家勝利啦！我想答問題咧，就係幾個因素。Sing Hallelujah, sing Hallelujah, sing Hallelujah to the Lord。我父所祝福的，你們來吧，承受自創世以來給你們預備的國度。Sing Hallelujah to the Lord。Sing Hallelujah to the Lord。Sing Hallelujah, sing Hallelujah, sing Hallelujah to the Lord。願主與你們同在。恭讀聖若望福音。那時候，耶穌說：凡父交給我的，必到我這裏來。
而到我這裏來的，我必不把他拋棄於外，因為我從天降下，不是為執行我的旨意，而是為執行派遣我來者的旨意。派遣我來者的旨意就是，凡他交給我的，叫我連一個也不失落，而且在末日還要使他復活。上主的話。我們讚美你。今晚我哋喺度為我哋嘅亡者梁連傑先生祈禱。我哋嘅祈禱係求天主收納佢嘅靈魂，求天主嘅憐憫。我哋嘅祈禱係因為我哋真係好珍惜我哋生活喺呢個城市所擁有嘅自由，而因為有人為呢個咁卑微但係基本嘅原因，佢離開咗我哋。我哋祈禱。尋晚有一位神父，法國嘅神父喺下邊分享嘅時候，好叻啊！佢識得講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我執佢口水尾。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嚟自大學。大學嘅第一句，大學之道，在明明德，在親民，在止於至善。當我哋見到好多年青人，見到好多學生行上街嘅時候，佢哋唔係放棄緊佢哋嘅學業，佢哋唔係唔讀書唔考試，佢哋喺街上邊用佢哋嘅聲音學習緊一樣更重要嘅嘢。佢哋學習緊點樣去實踐佢哋喺書本上所學翻嚟㗎。佢哋學習緊佢哋由小到大佢哋嘅家長同埋師長所教佢哋㗎。唔好做一個自私嘅人。我哋要識得為人着想，我哋要為其他人嘅好處，甚至要識得去奉獻自己。我哋用最和平、最理性嘅方式去爭取我哋應有嘅。神父有時曳啲嚇，我都唔係咁中意聽到啲咩階段性嘅勝利啊呢啲説話嘅喎。頭先講嗰句説話，在止於至善。人應該有呢個喺心底入邊最深嘅渴望，就係如果我哋得唔到最美善嘅嘢，我哋唔應該放棄爭取，我哋唔應該滿足。可以講呢個同人嘅存在，同我哋生而為人係有矛盾㗎。人應該係為至善而去生活嘅，人應該係為至善去成長，人應該係為呢個至善去做佢所有嘅嘢。否則真嘅，我哋會變成自私嘅人。我哋只係為自己嘅利益、自己嘅好處。總之你唔好阻到我。唔係啊！我哋嚟得呢度，我哋祈禱，我哋用任何嘅方式，我哋都係想唔單止自己，而係整個社會去得到呢份嘅至善。可以講，我哋回應緊我哋良心嘅呼聲。呢個良心嘅呼聲係我哋天生而擁有嘅。我哋忠於呢個良心嘅呼聲，但係同時間，我哋更加實際㗎。我哋實踐緊我哋生而為人嘅權利。喺教會嘅道理入邊咧，咁樣話俾我哋聽。特別講到關於社會訓導嘅時候，不論一個人嘅權力，特別係公權力政府嘅權力，係用咩方式得到嘅？當然最好梗係民主嘅制度。但係就算係唔知邊度委任俾佢嘅，佢嘅權力唔係向佢嘅老闆負責喎。佢嘅權力首先係向天主負責。
喺福音入邊，當講到耶穌即將要死亡嘅時候，嗰陣時羅馬嘅總督比拉多審問佢，耶穌唔出聲。比拉多覺得好奇怪，你做咩唔出聲？唔通你唔知道我有權釋放你，都有權將你交喺嗰啲壞人手上邊咩？耶穌嘅回答好簡單，佢話：如果唔係由上邊嗰位俾權力你乜嘢都冇啊！的確為我哋相信天主嘅人，呢個社會唔係機械式地或者由人自己嘅意願咁樣就能夠運作嘅。至少為我哋中國人都識講，冥冥中自有天意。因此每一個當權者，佢嘅權力首先需要向佢嘅天主負責。而天主喺人心入邊第一個聲音就係我哋良心嘅呼聲。當然有啲人做得唔好，當然有啲人濫用咗佢嘅權力，但係企喺度我哋呢2個星期企出嚟去爭取應有權利嘅我哋唔會咁做。呢個神父，我哋有咩權力啊？如果我哋有權力，唔使咁樣行出街，用呢啲咁卑微、看似甚至好似冇乜用嘅方式去爭取我哋基本嘅人權啦。我哋嘅權力就係我哋係一個公民。我哋呢2個星期，我哋呢幾日所做嘅呢啲爭取應有權利嘅方式，其實實踐緊我哋嘅權力啊！我哋作為一個人嘅權力啊，係我同你基本天生而有嘅權力。因此，我哋唔會用錯嘅方式去濫用呢個權力，我哋唔可以，否則我哋同嗰啲濫權嘅人係冇分別㗎。的確，我哋知道爭取呢啲基本嘅，好似唔係咁容易啊，甚至有時會有絕望。我哋嘅祈禱聯同住嗰啲失望嘅，甚至絕望嘅人。我哋嘅祈禱連同住所有行出嚟爭取應有權利嘅人，因為為我哋天主徒，我哋好清楚，最終能夠改變人心嘅係我哋嘅天主啊！因此今晚一方面，我哋真嘅喺度為悼念梁凌杰先生嘅靈魂，我哋祈禱。但係同時，我哋好似好多人所講嘅，我哋要繼承佢同埋好多人爭取公義、爭取至善、爭取我哋基本人權嘅步伐，佢哋嘅志向。我哋會繼續用我哋最合乎人性嘅方式，我哋會繼續用我哋嘅和平，我哋會繼續用我哋良心所發出嘅呼聲，繼續行呢條路，直到我哋能夠達到至善為止。為我哋天主徒呢個至善，唔單止係人性嘅美善，唔單止係社會嘅公義，最終我哋渴望天主嗰個真正公義嘅來臨。所以我哋會繼續祈禱。神父長氣啲，講多一句。喺講止於至善之前，頭先你聽到大學之道在明明德。明明德嘅意思就係要彰顯嗰啲高尚嘅德行啊嘛。喺呢個爭取公義嘅過程入邊，同時係我哋呢排講好多個字淨化，當然要淨化某啲人啊。但係首先要淨化我哋嘅心啊！我哋爭取緊社會嘅公義，但係喺我哋生活入邊係咪真係一個公義嘅人嚟㗎？我哋係咪爭取緊一啲好大嘅，或者咁講整體嘅利益？但係喺我哋生活入邊，我哋容讓自己喺唔同嘅地方都變得自私。否則，我哋即使所謂贏咗呢一仗，香港社會唔會有真正嘅改變。今日坐喺辦公室享受住權力嘅人，你估唔到當日同我哋一樣㗎。當日佢係一個學生，佢哋都係一個學生。有啲人甚至同我哋一樣，甚至比我哋更激進，一樣戴晒頭巾上街示威，爭取唔同嘅權力。究竟係乜嘢使一個本身回應自己良心呼聲嘅人會變成咁樣嘅？係咪因為好可能我哋喺度唔判斷任何人？但係咪因為好可能
喺爭取社會公義嘅時候，忽略咗個人良心嘅淨化、個人生活上德行嘅追求。喺度呼籲大家，有一日我哋都會有呢個機會坐喺一個權力嘅位置，有一日我哋都會喺各自嘅崗位喺呢個社會上面發揮住一啲嘅影響。如果你唔係一個義人，唔係一個善人，我哋要小心。我哋繼續祈禱，為亡者嘅安息，為我哋每個人能夠達到至善。天主保佑。各位弟兄姊妹、各位朋友，天主記謝主耶穌應許咗佢嘅救恩，我哋懷住信心為亡者祈禱。請為梁寧傑先生祈禱，天主照顧了他的一生，使他按着天主賜給他的善念，為香港社會無私地付出。願天主接納他在天鄉永享福樂。為此，我們同聲祈禱。求主俯聽我們。請為亡者親友祈禱，求主安慰他們，堅強他們的信德。為此，我們同聲祈禱。求主俯聽我們。請為我們的社會祈禱。亡者曾經在我們當中貢獻，求主恩賜眾人互相幫助，善度今生，繼承梁先生遺志，使香港社會安寧幸福。為此，我們同聲祈禱。求主俯聽我們。讓我們為自己祈禱，求主幫助我們珍惜生命，承先啟後，積極建樹社會和家庭。為此，我們同聲祈禱。求主俯聽我們。而家我哋懷住信德，以我哋嘅主耶穌教我哋嘅祈禱文，同亡者一齊向天主祈禱。唱緊一啲詩歌啦，咁起碼目測見到咧都超過100人參與啦，有無數嘅市民咧都係嚟到現場嗰度為早前咧因為示威而墮樓身亡嘅姓梁嘅小慧姐喺天馬公園入口呢個位置咧，天馬公園入口呢個位置咧，為佢祈禱，為佢悼念。咁現場嘅情況先睇到呢一度。如果大家想重溫今日嘅情況嘅話，隨時可以上返蘋果動新聞、蘋果果然台同埋蘋果即時新聞等等嘅網站重溫今日嘅情況。現場呢，再有任何嘅情況嘅話呢，查理都會繼續同你現場直擊、現場報導嘅。梁寧傑先生，願上主收納你，使你放低塵世嘅牽掛，一心歸向上主，永享安息。讓我哋而家先一齊默哀1分鐘。
讓我哋而家咧都同詠唱奇妙救恩。咁大家咧，如果想獻花的話咧，都可以咧去到我哋嘅台前獻花。好，大家好，歡迎收睇城市論壇，我係蘇敬恆。政治咧真係一日都嫌長啊，唔好話一個禮拜啦。咁啊，過去一個星期咧真係特別漫長。上星期日咧，數以萬計市民上街反對修訂逃犯條例啦。咁啊，政府原本就話條例草案如期繼續星期三咧上立法會大會嗰度二讀嘅。咁但係星期三朝咧就佔領再現金鐘啊。下晝警方同集會嘅群眾爆發大規模衝突，最終咧就以催淚彈啦、布袋彈啦同埋橡膠子彈清場，超過80人係受傷嘅。咁啊，警方就將事件定性為暴動。